恩啊，咁啊交個球就未開住，而家開翻出嚟啦，分過嚟左手邊馬瑞恩先攞到啊，又係尤師傅，啊插花送過嚟，哇咁空嘅，咁啊真係龍門口真係好簡單，咁啊尤師傅可能吸引到 GMT 守衞3個人嘅注意啊，咁啊冇人留意後邊嘅簡兆威後邊插上嚟，咁啊左腳側去遠處就搞掂啦，咁啊突然間走過嚟左邊啊，哇又有斬獲喎，簡兆威話斬。數緊㗎啦，球證碌出嚟，簡兆威唔揀左唔揀右啊，選擇自己推啊！突然間有條大路俾佢推喎，去到禁區邊，尤師傅哇唔俾翻埋中間喎，自己射咁樣都有得入啊！哎呀陰公，咁啊最嬲尾龍門口，簡兆威又真係好輕鬆，將個波上網啦，陳路都拍到㗎啦！話白俊文你入去啦，入去啦，入去啦，我鏟埋佢啊！尤師傅又指個角落頭，係咪真係咧？哇！射埋咁啊！冇人 mark 個尾柱嘅。守門員啊，原來係長區球員嚟嘅喎。咁啊睇下簡兆威點啦，俾翻後先拍得，又想射咧。哎呀，個球速有啲慢啊，都夾硬想射啊！爭想逼埋龍門口，可惜係得個出界。咁啊 GMT 想反攻唔成咧，又嚟過啦喎，簡兆威。咁啊歐羅 FC 嘅隊長，佢話嗌喂走出嚟要波，阿毛啦嚇，好似好啲係咪？係咯，阿毛咁樣。哎呀，今次就到翻 GMT，阿波羅基就犯規喎，踢跌咗。